大家好啦，咁喺我面前咧，呢一套咧係一套咧，我喺黃金某間鋪頭買嘅一套架撐嚟嘅。咁有咩用咧？呢個就係一套方便大家可以攞嚟拆個 notebook 啊，或者維修 notebook 嘅一個工具嚟嘅。咁有時而家有啲舊啲少少嘅 notebook 咧，咁就佢可能起 keyboard 或者起某啲底蓋嗰陣咧，拆晒螺絲都好咧，即係要撬開佢嘅。咁咧呢套批最方便地方咧就係中間呢支嘅啫。因為中間呢支啦，呢啲金屬位咧，喺你拆晒螺絲之後咧，要攝落去嗰陣咧，就比較用啲用到力嘅。咁，其餘呢啲雖然有啲網上嘅平台都會教咧，可以咧攝落去嗰條罅度咧，然之後就慢慢解開佢嘅。不過好多時咧，呢啲膠嗰啲咧用多兩用咧就好易蝕咗嘅。咁見到啦，有其他嗰啲後邊咧都有個好簡單嘅説明啦，就話介紹咗某啲工具會係點用噶啦。咁呢套嘢喺黃金買咗59蚊港幣嘅，咁覺得都有少少偏貴啦，因為其餘呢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呢七嚿嘢其實就冇咩大用途嘅，其實最有用係中間呢支嘅啫。咁就可能有好多住喺香港人都係淘寶嘅，就自己睇下淘寶上邊有冇得賣啦。咁就今日呢套工具嘅介紹就係咁多啦。多謝晒大家。